靜下個心嚟咧，就聽講完講嘅信息咯喎。每個信息都對我哋好有造就，無論我哋信主唔信主，對我哋人生都要係好有鼓勵嚇。咁我哋而家以下來嘅時間交俾蘇怡姐妹，咁咧佢咧就係一個短宣訓練班，當然係一個短宣嘅勇士啦，應該咁講。佢係上過訓練班啦，咁啊成日出隊去短宣。有冇見到商場啊或者麗晶？我覺得最多啊嗬，天車站都有派啲單張啊。咁你就要雙手接咯喎，無論你喜唔喜歡睇到內容，你先至知道好唔好嘢嚇。咁你就要雙手接，因為佢哋真係好勞苦咁樣去派單張。咁接到之後，你如果信主啊，自己 pass 俾未信主嘅家人或者朋友啦，咁讓佢哋都知道呢個信息好福音係咪啊？咁佢而家翻緊非實靈係嘛？非實靈 church 啊咁。好啦，咁我哋歡迎佢出嚟，聽下你講下佢神喺你生命中嘅見證嚇。好多謝迦南堂今日俾機會我哋嘅分享我嘅得救嘅見證，真係好感謝主，好感謝神，係嘛？咁就話説咧，我係2016年咧就信主，決志信耶穌基督。2017年咧就受洗，相隔咧其實係唔夠半年嘅。咁跟住就18年咧就開始加入教會嘅團契，開始有神家嘅基督徒嘅生活。咁到19年咧，好感謝即係聖靈感動我咧，就亦都俾機會安排咗我咧，就係加入咗短宣中心，咁去學習呢個係街頭佈道，即係街頭向一啲陌生人去傳福音。咁跟住19年冇耐之後，大家都知道係疫情啦，咁就冇得出去接觸人，但係神亦都俾機會我哋咧，就係通過電話去同人哋接觸。咁跟住就疫情開放翻之後咧，我哋繼續出去。咁點解我今日即係講咁詳細呢一樣嘢咧？就係其實同我嘅信主經歷咧好有關係嘅，因為我自己咧都係被陌生人去傳福音俾我，帶我翻教會，幫我決志，加入咗呢一個基督嘅家庭。咁話説咧，我就係14年左右啦。咁我就去一個做義工嘅地方，咁我就同個小朋友喺度玩緊遊戲。咁佢個年青媽媽咧就嚟同我，即係大家唔識喎，佢竟然問我返教會嘅事情。咁我當時係未返教會㗎嘛，咁佢就邀請我返教會。咁我又覺得，因為我啱啱過嚟溫哥華冇耐，咁去識多啲新朋友啦，咁樣完全冇一個去話尋找神一個動機，只係為咗識朋友嘅啫。咁就去咗個教會，咁跟住咧就其實我就好冇投入嘅。佢哋有啲嘅啟發課程，就類似咁嘅聚會啦，我就返下唔返下咁樣咯。咁唔返嗰陣咧就好開心，好似有逃學嗰種感覺啦。咁跟住咧就另外喺我自己工作上有一啲係需要喺商場度做推廣嘅，咁就俾我認識咗一位陌生夫婦。原來佢哋係牧師師母嚟嘅。你話幾巧合啦嚇！咁
佢哋咧就佢哋退咗休㗎啦，咁佢哋就好心機就帶我信主。咁咧好奇怪咧，就係呢位牧師咧，佢同我喺電話度傾偈，即係除咗見面啊，佢都有同我傾偈啊，咁即係俾啲福音我啊咁樣啦。咁跟住咧就叫我禱告咁樣。咁我禱告完之後咧，佢就問我：你咩感覺啊？我冇乜特別感覺喎。咁佢話：你信咗主啦。我話：吓？我咁就信咗主啦。咁原來佢同我做咗一個係決志嘅禱告。所以咧，其實我係真係完全冇動機話去尋找一個神。咁喺個蒙查查嘅機會裏邊咧，我就好咯，算啦，都冇壞嘅咁樣啦，就由得佢啦咁樣。咁跟住咧，我又喺呢個機會裏邊咧，我就搬屋，由 Burnaby 搬咗去 Richmond， 去咗列治文。咁又即係好感恩，即係聖靈感動我。嗰個期間咧，我就不停去睇聖經嚇，即係我係因為之前有人咁樣，不斷有人好似慫恿我咁樣去認識呢個神，咁我話好啦，咁我嚟睇下聖經啦，攞本聖經嚟睇啦咁樣。咁睇完之後，我亦都睇下啲 YouTube 嘅。咁就覺得都有道理喎，咁同我以前諗嘅嘢係完全唔同喎，咁樣，咁就聽下，去咗 Richmond 之後咧，我就又翻另外一個嘅啟發課程嚇，大家都記得啦，啟發課程就類似呢一個咁嘅茶敘啦，咁亦都有講一啲道理啦。咁喺嗰度咧，我就真係好決心認識多咗神同埋聖經嘅道理。咁我就好決心，係決志信主，咁亦都同樣喺嗰間教會裏邊咧就受洗嚇。咁喺嗰段時間咧，我就不斷追求，因為點解咧？其實我點解會好似之前又蒙查查信主，後來又咁追求咧？就係其實我係人生上係好多挫折嗰個段挫折嘅期間咧，我係不斷咁去尋找不同嘅神靈嘅。如果你哋係香港嚟，你哋都知荃灣好多廟㗎啦嚇，咩龍母廟啊嗰啲咁樣咧，即係大大細細嘅我都有去。咁亦都係中式嘅、西式嘅，不論係過年嗰啲嘅生肖運程啊，又或者係嗰個星座啊各方面咧，我都要睇喎。甚至乎咧就係有一啲嘅數學啊，係有數計嘅，計你嘅 number， 邊啲 number 係對你好嘅、有利嘅，咁改電話啦，改呢個連名都有得改嘅，即係個名計算出嚟一啲 number。然之後你就改咩名啦咁樣，咁都有得改嘅。甚至乎咧，我係即係去到陷入一個迷信嘅狀態，去到點樣嘅狀況咧？就係連個電飯煲個掣向邊一個方向咧，都有得計嘅。即係唔好話床頭向邊啊，係嘛？呢啲都好普通啦。連電飯煲嗰個掣啊，即係我當時係。即係迷失到係一個咁嘅程度嘅，咁所以咧，其實我信主嘅經歷咧，好似，咦，你都係識下啲陌生人，又聽下人講嘢，又跟人返教會咁樣，好似好順利。但係咧，其實背後呢一個神咧，係不斷咁樣係好，你唔信我，你就經歷咁多嘅。即係波折之後，你就甘心樂意去信我啦咁樣。咁所以我經過咁多嘅神靈，我仲燒符啊各樣嘢嘅，帶呢樣啊帶嗰樣啊嗰啲咁樣嘅。咁但係自己心裏邊係知道冇平安嘅，係唔踏實嘅。係我個女仲話我係你係對號入座嘅啫。其實係嘅，真係自己對號入座嘅。嗰啲咩神靈啊各樣嘢咧。咁跟住我信咗呢個耶穌基督之後咧，就真係好踏實，真係心裏邊好平安，好有依靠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嘅人生
難免有困難，一定有挫折。但係我信咗耶穌基督之後，呢一啲困難呢，我已經迎刃而解啊！就唔係靠我自己識到幾多人啊，有幾多 network 啊，你有啲咩技巧啊咁樣，而係信咗主之後咧，呢一啲我就一句我交俾你啦，我唔理啦，你話你照顧我啊嘛，我好多時都係咁樣去禱告，交低咗，事情就好順利咁樣去迎刃而解咗，而甚至乎咧就係將我自己個人翻出嚟。將我應該有嘅性情，我應該有嘅神賜俾我嘅才華，我嘅能力係撩翻出嚟嘅嚇。好簡單舉一個例子，我以前咧係做寫電腦程式嘅，係好理性嘅，一定要一就一，二就二咁樣嘅。但係咧，神後來俾咗我兩份職業。係唔需要呢啲理性嘅，完全係用個心去做人嘅。就係而家俾我做係做 daycare， 即係照顧5歲以下嗰啲小朋友，同埋帶一啲自閉症嘅人咁樣。咁呢兩樣嘢係完全唔講理由噶嘛，係冇理由好講噶嘛，係冇理性噶嘛嚇。咁佢完全係情緒同埋用個心去做嘅。咁神咧，即係我做得係好舒服呢一樣嘢。我反而以前做嗰份工咧，嗰份IT 工咧係好辛苦，我覺得好辛苦。只不過係覺得自己我好似好讀咗呢啲，我就做呢啲，咁好似好理所當然。但係完全唔係我自己嘅性格。咁所以即係由未信主到信主咧。就係真係完全係兩個人生，同埋我亦都好感謝主咧，就係因為我係喺街頭被人哋去慕道，被人哋去帶我返教會，所以而家我主要係教會嘅工作咧，我都係喺商場啊，喺陌生人嘅面前啊，去同佢哋講福音啦嚇。多謝大家。哇！好 challenge 啊呢次，因為MC 姐都未介紹我出嚟，咁有心理準備。我見你自動自覺都唔使介紹。點解我講 challenge 咧？咁就都係我唔好嘅。我有咩唔好咧？我就好中意用啲基督教嘅 terms 嘅，得個見證啦，生命歷程啦。你遇過啲咩啦咁樣？用個基督教嘅 terms 講咗嘅時候咧，你搞到阿蘇怡姐妹咧就有啲混沌。我哋喺我哋嘅對話裏邊透露少少啦嚇，透露少少啦，有少少混沌嘅。咁我就撒晒冧咧，我就OK 咧，就按聖靈點樣感動阿蘇怡姐妹講，就點講啦嚇咁樣。咁我頭先我聽完之後咧，我都仲喺度驚嘅喺度，死啦！係咪可以唔用 PowerPoint 咧？因為唔夾嘅喎咁樣。但係神咧好得意嘅，神係點樣得意咧咁樣？係唔該停先啦，呢個停先啊！IT 哥哥，唔係講呢度先，係頭先大家聽住㗎啦，我想加一個字嘅，等大家咧突然間眼前一亮，因為大家都聽到㗎嘛。但係後尾咧，雖然咁好喎，有阿蘇怡姊妹把口咧講翻俾大家聽，佢係一個點樣嘅人。頭先佢話咩話？最後嗰度佢話照顧啲憑感覺，憑你諗乜諗乜，咁就去同你相處嘅人或者小朋友、青年之類啦嚇。佢自己講㗎啦，佢係一個理性嘅人。咁如果佢係一個理性嘅人嘅時候咧，佢咁理性，佢眼前嘅事係點樣嘅事咧？嗱，我將我咁問大家咧，大家冇乜着頭腦。其實我哋人喺呢個世界就係用緊理性，我哋望到啲乜嘢，我哋憑嗰啲嘅見到，我哋就去俾一個嘅反應去點樣做。但係問題裏邊咧，我哋以為嗰啲嘅理性咧，其實唔係
真正嘅邏輯嚟嘅喎，只不過係世界嘅邏輯喎。嗱呢樣嘢咧，可能好多人反對我嘅，啱嘅，反對咪一定啱㗎。但係問題就係話，人嘅理性係咪可以行落實成個宇宙咧？嗱呢個問題交翻俾大家自己諗啦嚇。咁我聽咁多咧，其實你哋都聽咁多，你聽得多過我添。因為蘇怡姊妹咧，我頭先講過啊嘛，我哋個對話啊嘛，聖靈感動蘇怡姊妹，佢講乜嘢，佢就講咩，我就點樣回啦咁樣。但係聖靈係好好嘅，聖靈就透過蘇怡姊妹寫咗好精簡嘅字句裏邊咧，我睇咗呢啲嘢出嚟喎，竟然，我多謝聖靈先啦，唔該嗰啲哥哥。第一件事睇到咩啊？生與死。點解話佢睇到生與死？佢照顧嗰啲年青人嘅時候，原來生命嘅相處唔係一定用我哋世界人講嗰啲理性去相處喎。我記得咧，我喺我讀呢個古代教父啊，呢個當然係天主教嗰邊過嚟，但係咧我哋都認為佢因為佢同神有個好好嘅相處，佢寫咗一本好著名嘅著作，叫做咩咧 ？Confession。我唔講都知啦，大家知道嗰個係邊位啦。嗰個名咧，好多牧師咧成日都改呢個名，叫 Augustine， 就係咧奧古斯丁。呢位嘅初期教父咧，佢就好犀利啊！佢講咗一樣嘢咧，係所有人想反對佢，但係反對佢唔到喎。點解咧？因為個個信耶穌基督嘅人咧，都有呢個嘅經歷。嗰個唔係理性㗎，喺世界人嚟睇咧，唔係理性，因為度唔到。柏拉圖、亞里士多德攞把尺去量，都量唔到嘅。嗰啲就係頭先阿蘇怡姊妹講嘅感性。奧古斯丁喺佢嘅著作裏邊咁講，佢話我哋人嘅感情裏邊嘅感情啊，原來同呢個創造宇宙嘅主宰係連埋一齊嘅。咁我諗好多人即刻反對佢啦。喂，量唔到喎，聽唔到喎，睇唔到喎，咁點搞啊？但係佢係個個信咗耶穌基督嘅人都話：我祈禱嘅神聽到嘅喎，我祈禱即係俾我之前聽得好交關嘅，我一祈禱之後我定晒喎，係咪量唔到啊？但係佢係個個經驗到嘅喎。當然未信耶穌基督嘅人，關傳道你天方夜譚啦咁，你尋找試下。蘇怡姊妹佢感受到生與死嗰橛，佢冇講嘅時候，我就留翻下次俾佢你再嚟分享嘅時講，因為咧嚟親我哋呢度迦南下午茶聚做生命見證嘅嘉賓咧，都走唔得講兩次嘅，唔好擔心，唔好擔心，唔好擔心。俾啲掌聲阿蘇怡姊妹先。好啦，我哋上翻上一張先，係上翻上一張先。我哋講我哋個 slogan 輕鬆下先，因為講完咁嚴肅嘅問題嘅時候咧。因為大家飲咗奶茶，一定要同我買廣告先啦。好，我哋一齊講好唔好啊？歡迎新朋友來一聚，我哋一齊1、2、3。歡迎新朋友來一聚，奶茶飲品隨意選取，探索人生真理陶醉，迦南美隊有主應許，俾掌聲上帝。咁咧辛苦我哋呢個哥哥，去翻下兩張奶啦，再去。當我哋睇用理性去睇生與死嘅時候咧，我唔知道阿蘇怡姊妹佢對住一班唔能夠用理性溝通嘅朋友嘅時候，佢內心裏邊嗰種反應係點樣？我哋所有嘅事情係喺正反兩邊，你諗嘅同事實嘅係兩件事，同生與死冇分別。你用愛心去對住呢啲冇理性嘅朋友嘅時候，佢哋好可愛。有個神父叫做路雲啊，我哋基督教咧通常都話盡量少提天主教嘅，但係現代西方嘅神學裏邊咧，我哋講咧，如果佢係按一個正義去同神相處咧，呢個我哋可以理解，同埋應該要去尊重佢。路雲神父佢喺多倫多嗰邊，佢就係同緊一班冇心裏邊唔能夠用理性嘅反應同你相處。喺路雲神父裏邊同呢班朋友相處，佢竟然話佢可以同上帝接觸得最近。生與死之間，一線之間，你一念之差，兩件事，天堂同地獄完全唔同晒。
係完全唔同晒。你望見呢個地方你唔合意嘅，你就要進入咗地獄。但係如果你望見呢個地方，你揾到你要揾嘅嘢嘅時候，呢個係天堂，呢個就係天堂。我諗阿蘇怡姊妹咧，好明，因為佢喺做緊呢服侍呢班嘅朋友嘅時候咧，佢好明白我講乜嘢。我都唔明白，我聽完之後咧，我係冇聽過嘅。弟兄姊妹朋友，你哋好幸運啊，好有福氣啊！聽嘅一個人類應該要有嘅生命態度嘅時候，我哋要俾掌聲上帝先。好唔該，蘇老師姊妹咧話過俾我聽，呢啲可以講少少嘅。佢曾經有過嘅，頭先亦都聽到㗎嚇。仲有咧失意啊，唔係我講㗎啦，佢話佢自己喺荃灣做過乜啊嚇，好失意。跟住咧，最後失望嘅，好平安嘅。你揾唔到平安嘅，如果你揾唔到創造世界嗰位咧，你係冇平安㗎。繼續，因為有人投訴我咧，唔好講投訴，有人建議我咧，就唔好講咁長，就講10分鐘好啦。好，繼續去。係咪發個頭咧咁就？係上翻上一張唔該。係，4台跟住唔該。係，跟住唔該。佢即刻知道，希望喺邊度？佢話佢頭先佢講咩話？拜得到嘅，佢都走去拜啊嘛，係嘛？在座嘅朋友，你有拜超過30位嘅唔同嘅話自己係神嘅，請舉手。細少啲，20都冇，15咧？喂，15、20都玩埋㗎咯喎，5咧？啊5唔好問啦，咁人個個都會有屋企祖先啊、神主牌啊、拜我哋個祖先啊、關公啊嚇，咁又拜埋嗰啲黃大仙啊嚇、車公啊咁樣，肯定都唔係嗰啲唔係。總之15、20如果冇，咁我咧就真係好犀利啦！雖然叫好犀利嚇，揾唔到希望。你拜唔啱嗰個神，你希望就唔喺嗰度歸。佢又繼續揾喎，幸福喺邊度？繼續揾啊！你聽到㗎，佢一路咁拜，繼續唔該。最後點解個個都俾唔到平安我嘅？神喺邊度？神喺邊度？大家都要諗一諗啊！真係神喺邊度？有時我哋話我哋祈禱之後，喂唔見神答我嘅，我講緊啲信咗嘅弟兄姊妹啊！喂神答我嘅咁樣，啊你未信人家，我點樣祈禱啊？神你喺邊度啊？咁樣唔該。雖然只會話㗎嘛，咁喺光景裏邊咧，神好得意喎！喺香港帶過嚟加拿大，好多喺加拿大信咗主嘅弟兄姊妹都同樣有呢個經歷，唔出奇，因為上帝 call 緊你啊嘛！上帝 call 緊你，上帝 call 緊我，上帝 call 緊啲未信耶穌嘅朋友，都同樣地嚟到一個地方，佢就係想你聽到。唔該，大家嚟到呢度加拿大，大家都想尋找保障㗎，係咪先？有冇邊個話，我係我係只不過嚟呢度玩下咧，哎呀幾靚我啲風景，咁我就做咗喺度㗎。有冇？唔敢答我啊，唔緊要。有嘅，好多人都話加拿大好靚，好似個花園咁。我哋多謝主先啦，俾咗個我哋能夠承擔可以負擔到嘅地方。因為問題係有陣時啲事情嚟到我哋面前，可能我哋嚇死咗，承擔唔到。咁我哋多謝主啊！雖然今日嚟到加拿大，佢話佢原先係咩話？大家聽住㗎啦。佢話咩話？佢冇諗住信呢個神。人哋同佢講聽下先啦，我聽下先啦。人哋邀請佢，佢唔拒絕，去咗教會。呢啲係咩人嚟㗎？唔該。嗱，唔係我特登㗎啦，大家聽到咁多我咁多啦。原來呢啲天使嚟㗎喎，天使喺度帶緊蘇怡姊妹喺香港走，我成日都形容嗰啲朋友啦，走到嚟加拿大。又走到去荔枝廣場，又走嘅啲人喺佢面前，你有冇去過教會啊？咁樣，原來呢啲係天使嚟嘅喎。弟兄姊妹，如果你喺你嘅環境裏邊，你同人講下教會啊，喂，教會原來好得意嘅喎，教會好開心嘅喎。
啲人就算喺你面前講話，唔係啊，教會好悶啊，你入去個外圍啲坐喺度，個個都唔準成好似而家我哋咁樣啊，釘住關住度咁講嘅樣。當然定係啦，大家想聽下我點樣回啊，蘇怡姊妹咯，好有興趣想知道我點樣回佢先坐喺度啊嘛。咁但係通常我哋咁講嘅時候，佢教會好悶，咁啲人會點咧？唔聽啊嘛。我哋個心會，哎呀，冰冷咗，傳福音好難啊嚇。但係原來有一位姊妹話俾我哋聽，如果你不斷地試尋求去邀請嘅時候，佢終於會翻喎。問題因為係上帝使用呢啲天使啊！我原來突然間做咗天使咩？原來我就話去教會咁簡單，做咗天使㗎。喂，咁各位天使，唔好放棄呢個機會啦！邀請你隔離左右，喂，翻教會咯咁樣，一次唔得兩次，講到第10次，我好似蘇怡主會今日坐咗喺度，我哋要俾掌聲嗰個邊個啊？嗰個朋友同嗰個牧師夫婦啊，我哋真係俾掌聲佢。好唔該。蘇怡姊妹一去教會，頭先我哋大家聽見咩話？讀經啊，禱告啊，咁就信耶穌喎，咁易嘅？點解咁易嘅？如果頭先我哋講緊嗰位嘅初嚟教父奧古斯丁，佢話人嘅感情原來同神係連住一齊嘅時候，神睇緊你喺度，神睇緊你喺度，唔使你尋佢啊！原來耶穌基督講俾我哋聽嗰個係 introduction 啊，入去咋？你一入去同神傾下偈，你就知道神有幾真實。呢度係在座嘅基督徒弟兄姊妹都可以分享到話到俾你聽。你只要去思想下上帝嘅時候，你就同神連埋一齊，你自然就揾到你想揾嘅嘢。當然我指呢啲係生命上嗰啲生命嘅質素，嗰啲生命嘅盼望同希望。唔該。唔係，我哋要讀先。哇，經文嘅要咧，我哋次次都有讀呢個啊，所以我都避勸住咧，減少呢啲嘅時間，但係咧都唔得嘅。耶穌講嗰句説話，我哋要讀嘅，因為讀咗咧，原來真係喺我哋嘅心度。我哋一齊嚟好唔好啊？馬太福音7章7至8節，你們祈求就給你們，尋找就尋見，叩門就給你開門，因為凡尋求的就得着，尋找的就尋見，叩門的就給他開門。哇，咁緊要嘅喎！我而家又驚啲啊，睇住個表咧，快啲唔該咁樣。好，喺呢個鐘裏邊，蘇怡姊妹一讀到聖經，一讀祈禱，原來個生命開始變。繼續，最緊要呢樣嘢，屬靈嘅眼睛開咗。你願意接受耶穌基督，你信耶穌基督講嘅説話，你嘅屬靈眼睛就張開咗，就唔好好似蘇怡姊妹講俾佢聽，佢喺荃灣拜晒所有嘅神，個心裏邊都依然跳下。我講俾你聽啦，如果你有心臟病嗰方面嘅朋友咧，你好明白我講呢句説話，呢叫跳下，真係唔得你死嘅叫做。屬靈眼睛張開咗，點解咁緊要？我繼續。呢個最緊要，你睇到，蘇怡姊妹睇到上帝點樣看顧佢嘅。唔該繼續啊，如佢高潮啦。我哋有讀喺呢個馬太福音6章4喺頭先嗰章之前嘅喎，我哋一齊讀啊嘛。要叫你施捨的事行在暗中，你父在暗中察看，必然報答你。嗱，下邊嗰節咧就係呢個原文直譯嘅，我哋又讀一次好嘛？好叫你的施捨可以在隱秘中，你父在隱秘中察看，必報給你。哇！翻傳道你突然間整兩句咁嘅經文，又施捨又成，同我冇關係嘅喎。我嚟信耶穌，你叫我施捨咁樣，有關係嘅。耶穌基督神講嘢喎，知唔知啦？神講嘢，原來你真係每個字要聽清楚嘅喎。除咗施捨，除咗你睇原文和合本嗰時講話暗中察看，我哋成日都話
唉，上帝你係中意喺黑麻麻地方嚟到睇我哋㗎，你咁鬼鬼鼠嘅咁樣。唔係啊，弟兄姊妹，唔係啊，朋友。原文字嗰度更加入去俾我睇啦。原來呢度講緊神喺隱秘中，咩叫隱秘中啊？唔係黑麻麻咯喎，咁即係咩啊？你察覺唔到嘅地方。如果我話俾你聽，耶穌都講㗎，有2至3個人奉佢嘅名聚集，嗰度就有我喺度。耶穌自己講㗎。耶穌如果自己講嘅時候，耶穌喺呢度，咁你會同我話翻轉頭，我見唔到耶穌嘅。點解我見唔到耶穌？但係耶穌話俾你聽喎，你父在隱秘中察看你，你坐得喺度，神就睇緊你喺度。咁你就知道件事情有幾嚴肅啦。咁你就知道件事情有幾，我哋要幾專心。難怪啲弟兄姊妹咧喺敬拜嘅時候咧，成日都講：喂，我哋要認真啲，我哋咧要咧小心啲，唔好好似關傳道咁講錯嘢啊咁樣。神喺度，神喺隱秘中察看，即使喺度，你睇唔到，唔係啱唔啱？唔該。另外一節咯喎，2節之後喎，再去唔該。耶穌基督2節之後再講一次，你禱告嘅時候，父你嘅父喺暗中察。新譯本咪喺原文字裏面講緊，你禱告嘅時候，你父在隱密中察。我哋通常話聖經如果講2次嘅嘢，會係點啊？啊，真係啊 Maggie 姐姐，我哋思怡咧太快啦，我都未講啊，多謝。好重要啊！耶穌基督話俾你聽，呢個係事實。耶穌基督話俾你聽，呢件事情你要好認真。神喺你側邊睇緊你。我哋做生命見證嘅弟兄姊妹咧，佢哋新鮮滾熱辣咧，我指佢哋嘅經歷嘅事啊，佢哋好有感覺。原來神真係睇緊佢喺度。神睇緊佢喺度嘅時候，佢個心唔同嘅。如果我哋話，我成日都記得㗎，我咧講少少自己嘢，睇住個鐘嚟講㗎。我阿爸咧成日都掟我出街做嘢，佢成日都話咧，我就唔識喎咁樣，你點解唔出去問下㗎啫咁樣？嗱，我唔講佢啱唔啱，我講我嘅感覺先。我嘅感覺就係、是，阿爸你點解唔陪住我嘅？阿爸點解我一個人自己走去做咁孤單嘅？我心情好落寞。哇！嗰陣時如果我識到耶穌咧，就正啦。你嘅父，天上嘅父喺你側近，喺你睇唔到嘅地方陪緊你喺度，你驚唔驚？我係點答我嘅？不要怕。呢個係全眾敬拜年咧第一喺加拿大做嘅對上幾年一個嘅主題啊！呢個福音佈道會，不要怕，神同你一齊，你驚咩啊？你唔使驚喎，係咪啊？完全唔同啊！好唔該。今天裏邊差唔多冇擔心，時間啱好㗎。總言之喺任何光景咧都知道㗎啦。你睇佢頭先分享咧，神都喺嗰度陪緊佢喺度。佢幾定啊？講完晒我自己點樣嘅履歷，話俾你聽啊，邊間教會點，跟住先話俾你聽，我係咁信主嘅。係咪唔同啊？係咪神同你一齊？你手所辦嘅事情完全唔同晒。在座嘅弟兄姊妹，我哋都記得嚇，真係記得。神喺當中陪伴我哋嘅時候，你真係唔需要懼怕，唔需要懼怕。呢件事情係大家都可以有一個嘅好好嘅共鳴。好，唔該，下一張。所以我揸緊時間，尾聲喎，你相唔相信神愛你啊？神喺度。一路陪住你，你由邊度走到去邊度？你由邊度走到去邊一度？神都同你一齊。咁呢咁嘅神，你仲信唔信佢愛你？唔使答我啦，唔該。你信唔信神喺隱密當中看顧緊你啊？Sorry，轉咪走得好快啦。後面嗰位都走得好快。咁在未信嘅咧？你直接思想下。有位神
佢唔單單同你釘十字架，頂咗你個罪，俾咗你個 penalty。佢更加秒秒鐘由你出世第一天，佢就睇到你今天。呢位神你話佢唔愛你，佢唔看顧你，咁你會問好多其他問題，呢度答住。我哋飲完杯奶茶，一陣間先再講，繼續。蘇兒只為見證話俾你聽，神同你一齊行緊，你信唔信？你今天願唔願意接受耶穌基督做你嘅救主呢？嗱，我哋咧喺到呢度咧，我好誠心邀請大家。不過咧，我哋唱隻歌先，回憶，要我咁簡短嘅信息。唔該，一啲。點解我會揾呢隻歌去回應我自己嘅信息呢？我對阿蘇兒姊妹嘅信息呢？呢隻歌佢講緊，如果你能夠相信耶穌，呢個係最好嘅福氣。因為呢個歌手，呢個作詞人，佢寫出嚟講咗上帝點樣看顧你。正正就係今日蘇兒姊妹佢分享嘅。佢以前唔信，嗰個理性嘅望到咩就係乜嘢。但係當佢嚟到呢個新嘅地方，佢對生命一個新嘅回顧，佢睇到啦。原來一路以嚟，神就係嗰個隱密嘅地方裏邊睇住佢，冇放過手。如果放手嘅話，蘇兒姊妹今天唔會嚟到呢度加拿大50歲。話俾你聽，佢嚟到加拿大喺中信中心裏邊。甚至喺荔枝角廣場裏邊，有人會嚟一個天使嚟到佢面前，你係教會啦，你係教會啦。有冇人喺你面前咁樣講過咧？我話俾你聽，呢啲就係耶穌基督派嚟嘅天使，佢愛你嘅生命，佢愛你嘅靈魂，希望你能得救。愛天父上帝，基督耶穌，聖靈保惠師，我哋滿心感謝讚美你，你俾咗一段好美好嘅時光。你使用咗蘇兒姊妹話俾我哋聽，人嘅理性原來唔可靠。你話俾我哋聽，我哋感覺裏面其實感覺到神你嘅存在，只係我哋睇唔到，我哋嘅屬靈眼睛真係閉塞咗。但係多謝主啊！當我哋願意聽耶穌基督嘅説話，當我哋願意去經過祈禱去同你接觸嘅時候，我哋能夠經歷到你，我哋經歷到你係嗰位又活又真嘅神。主啊，知道今天裏邊，我哋好多個朋友，我哋好多弟兄姊妹喺當中。我求你自己親自去引領佢哋，知道佢哋人生裏邊一生，上帝你都帶住佢哋喺隱密當中裏邊看顧住佢哋。我哋多謝你啊！如果今天有弟兄姊妹，或有未信嘅朋友，你內心裏邊你願意相信耶穌基督嘅話，請你跟我作以下嘅禱告。主耶穌基督，我喺你面前承認我係罪人，我相信你係嗰位喺十字架上邊釘身為我哋嘅罪流出你嘅血，洗淨我哋嗰位嘅神。更加相信你第三天從死裏中復活，要話俾全世界人聽，主你嘅救恩已經臨到我哋呢班得罪你嘅人嘅身上。我今天願意喺你面前承認我嘅罪，求你自己親自嘅帶領我。我承認你係我一生嘅救主，願意你祝福我，並且祝福我家人，讓我家人同時好似我一樣接受到基督耶穌你嘅救恩，能夠進到神你嘅面前，同神你一齊嘅團契，能夠再次進入神你嘅家裏邊。多謝你俾咗呢個孩子嘅名分我。又係今天在座有弟兄姊妹，佢仍然喺你嘅人生嘅路途上邊，你經歷咗困難，你仍然好似有一個大山喺你面前阻擋住，但係基督耶穌話俾你聽，只要你嘅信心像芥菜子一樣，呢個大山一樣會被挪開。就按着你自己喺神面前嘅感動，將你嘅事情交喺神手裏邊，看神點樣去拖帶你，帶領走過你一生嘅路程。我哋咁樣喺你面前同心合意嘅禱告，
父你愛子基督耶穌嘅名字祈求。時間交俾你 MC。